見到有個孫悟空細個嘅一番相，咁我就試下睇下夾唔夾得出啦。哇，得咁少秒數嘅，佢可能都包唔住添喎。係咯，呢個有啲難解決。睇下轉一轉個爪位，可唔可以包得住？喂，好高難度下喎。好，嚟咗，嚟一次。睇下可唔可以篤佢入去先，我就唔好夾嘢佢。哎呀，都係夾咗佢，唔緊要啦咁。可唔可以？好，快係咁俾啲假希望。睇下有冇機會出到。哦，冇機會。咁算啦 ，OK。唉，係咁依試兩鋪咁樣啦。啊，有冇可能？有冇？哎，大鑊！西餐，西餐。好，啱先，終結佢。大鑊，整晒。咁都唔跌。你哋睇唔睇到啦？咁樣都唔掉，再撞啦喂！哎，死！好啦，先玩其他。呢部機20蚊部夾大，依家已經俾人夾咗10蚊。咁就我諗亂咁出都出到啦，係嘛？睇下料下先。好啦，補夾啦，得3秒啫。仲係補夾嚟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夾呢隻？我寫咗呢隻3號。哦，嗱，仲有機會。咁呢度。堆積成山啦！而家，哎呀點算？咁梗係 keep 住玩啦，燒咗部啫，話係。OK， 1隻、2隻、3隻啦，15蚊3隻啊，正啊！就咁。我見好似呢隻。我開聲先，咁我撩到過嚟先，哇好慢 ，OK 撩唔到，算，哇一路撩到爆，算，放棄。呢個好似就出咁樣，咁啊試下玩下啦。
幾多秒啊？4秒嘅啫喎，或者冇可能會頂炸添喎。喂，玩多時間緊迫，今次17啦啩？出咗一隻，跟多隻先。喂，走出啦！哇，亂出啲啦！有一隻，揸線嗎？依家已經有一掛啦。有冇機會出多隻？冇咯，就多2隻。157啦，冇。咁就夾到呢2隻啦。耶！跟住落嚟就係有關參加抽獎嘅條件。咁究竟點樣參加抽獎呢？咁參加抽獎呢就有3樣嘢要做。第一 subscribe， 第二 like 呢條片，第3就係留言關鍵字抽獎。只要做齊3樣嘢就可以參加抽獎噶啦。咁就會抽3個人，到時候會抽1個人中3隻細公仔，以及抽2個人各中1隻大公仔。當我嘅 channel 達到100 subscribe 嗰陣時，我就會公布得獎名單。唔知可唔可以喺今年之前達到呢？希望各位多多支持，拜拜。